各位嘉賓，在場嘅所有粉絲朋友，大家下午好。我係今日活動嘅主持唐詩果。首先咧喺度祝願大家節日快樂。喺呢個今天嘅下午啦，我哋一齊相聚喺廣東粵劇院呢度，參加粵劇名家藝術系列蔣文端新書發佈暨粉絲見面會。好感謝大家咧遠道而嚟啊！因為我知道咧，大家知道有呢個活動嘅時候咧，喺好遠專程翻到嚟呢度咧參加呢個活動嘅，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多謝晒！今日我哋非常榮幸咁邀請到蔣文端老師親臨現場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佢嘅藝術故事同埋人生感悟。同時，今日嚟到現場一同見證呢個重要時刻嘅領導嘉賓，要隆重咁介紹下，佢哋分別係廣東省文聯原副主席、廣東省劇協榮譽主席丁凡老師，廣東省文聯黨組成員、專職副主席、廣東省劇協主席曾小敏老師。廣東省文聯戲劇影視工作部主任、省劇協秘書長譚津，你好。廣東省繁榮粵劇基金會秘書長、省評協副主席陳燕冰。廣東省戲劇家協會主席團成員、湛江市實驗雷劇團有限公司總經理、一級演員唐金鳳，歡迎。中國戲劇梅花獎獲得者、珠海市文聯副主長曾燕。全天唱出心聲同歌風俗，豪讚出熱鬧氣，喺我心中美。隔山水都一樣。